傅，歡迎大駕光臨。撥大師，係喺度，你終於成為正道啦！係你轉個身，等我忽忽你。一忽、二忽、三忽、四忽、五忽，好啦，你果然可以正道啦你。多謝師傅，師傅你望下台下，我哋突然間多咗1萬個佛教嘅弟子啊！哇！佛教弟子，可以傳到全世界都知道我哋嘅佛教厲害。滿意嘛，師傅？好滿意，好滿意啊！係啦，要唔要挑選喺弟子㗎嘛你？好啊！大家知唔知道忽字係點解咧？個忽字點解啊？啱啱咪教咗你哋咯，係淨化，淨化。點講啊？講嚟聽下啦，係咪？個忽字即係勤來察忽視，莫使惹塵埃。明白嗎？好深奧嘅。太高深啦！呢個係聽唔明嘅師傅。聽唔明嘛？真係得閒你哋多啲諗嘢，諗嘢咧就等於係忽視啦，即係抹乾淨佢。你諗清楚之後咧，你又抹乾淨佢，就係忽視啦。嗱，你就因為經常諗嘢，所以我就叫大家做乜嘢咯。係啦，唔好再諗嘢啦。咁大家一齊跟住佢去諗嘢。你諗啲乜嘢啊？你做乜諗嘢啊？做咩啊？你又唔好再諗嘢，唔得，你一定要諗嘢。再問翻你先，你要諗嘢，一諗嘢，二諗嘢，三諗嘢，四諗嘢。打俾掌聲嘉英哥先。好開心今日邀請到嘉英哥做我嘅嘉賓。同佢咪好襯嘅？點襯法咧？都襯嘅。以前唔俾我錫我，而家咩話？以前唔俾我錫我。而家都俾㗎，我哋離遠㗎嘛，我哋得個諗字嘅啫嘛，係嘛？嘉英哥，大家都知道我幾時同嘉英哥結緣㗎啦，就係由我哋都唔知幾多年前，都有5年前，一齊去台灣。係啊，咁就認識。你咧去台灣咧，最中意係沖涼，除晒衫沖涼。你唔除衫沖涼？我着住嘅粒衫沖涼。點解係咪一齊沖涼？一齊，仲有個女仔坐中間。呢條友咧好過分。節目有嘅。除晒衫同個女仔一齊沖涼，我就唔係啦，我就穩陣啲啊，着住粒衫，同時我將兩個手擺上個頭嗰度。佢又唔係，佢將個手咧擺落個忽嗰度。屎忽。自己有屎忽係咪？我個忽嗰度咯，我沙田有嗰度，咁又係令到人哋好有亂諗嘢瑕疵。嘉英哥真係唔好叫亂講嘢。喂，嘉英哥，我想問你，前排咁快就自爆咧你？我爆啲乜嘢啊？你爆咗你做爆啫！我成日喺廁所去爆㗎啦，係咪先？係。咁爆親咧嗰啲其他㗎啦。咁我話我冇錢啊嘛，我使晒啲錢嘛，我為咗睇醫生用晒啲錢，咁我個老婆佢又唔理我，又幫助我，咁我又唔好意思問佢攞，我亦都唔想問佢攞。怪之阿姐話唔好俾嘉英哥亂講嘢。所以咧，做兩公婆嘅嘢咧，錢銀要計得清清楚楚。即係你好似爭下餐未請喎。冇問題。OK。呢度你計下數嘅嘢。冇問題。好啦，你唔好再講嘢啦，我哋唱歌啦，好驚啊！不過唱之前，我哋一齊同嘉英哥講一句身體健康好唔好啊？你知唔知？好啊！我哋一齊祝嘉英哥身體健康好唔好啊？
高升，多謝㗎嘛。或者調價，由香港做到全個東南亞，跟住去埋美加，去埋日本，去埋歐洲，哇！係人都識噏半半。我叫佢做撥撥嘅，大家知唔知道點解叫佢做撥撥啊？因為話我似一個叫黃渤。唔係啊，我係食放屁啊！好啦，我哋唱歌啦，係啊，係。有啲人講嘢喺度，你